萬事唔使驚 ，Michael 幫你 plan。精神啊，各位朋友，邊個都估唔到珠海樓市居然掉咗粒重磅炸彈出嚟。就喺前日嘅7月3號，珠海住建局出台咗最新政策，關於優化我市商品房價格備案工作的通知。簡單啲嚟講呢，就係取消過往嘅呢個備案價，亦即係取消限價。跟住就有好多中介就話：哇，利好消息嚟啦！珠海嘅樓價要起飛啦，要升啦！聽到真係好想笑啊！可以好負責咁同大家講啦吓，話樓價要升嘅人呢，佢唔係蠢就係傻嘅。好啦，咁呢條政策到底係咩意思呢？對於我哋即將要買樓嘅朋友嚟講，到底係機會啊，定係陷阱呢？我哋應該點樣客觀去看待呢件事呢？全程乾貨啊！睇完記得同我點翻個讚吓。好啦，咁以前嘅發展商喺開盤賣樓之前呢，係要先向住建局申報一個備案價格嘅。備案價批咗落嚟之後呢，咁你嘅售價呢係唔可以低於備案價嘅85折嘅。咁依家呢85折嘅呢個限制就徹底取消啦。發展商想賣幾錢就賣幾錢，唔再需要公示備案價啦。不過但係住建局佢嘅申報系統都依然存在嘅，依然係一房一價。如果價錢太離譜咁樣上調下跌嘅話呢，政府都會興師問罪嘅。好啦，咁本質上呢，依家嘅房價已經從過往嘅政府話事變成咗而家嘅市場話事啦。咁呢個政策對於我哋買樓嘅人嚟講，到底意味咗啲咩呢？我就分析咗幾點去俾大家參考。第一點就係市場接落嚟嘅價格戰呢，會比以往更加直接、更加血腥，沒有最低，只有更低。好啦，咁以前降價呢係有限制嘅，85折就係底線。依家冇咗限制，咁嗰啲急住回款嘅發展商，佢哋嘅打折力度可能會超乎你嘅想象。第二點就係你買樓要學識斬價劈價啦。以前買樓價格幾多，備案價格幾多，折扣幾多，你上網一查，去實樓部一問就知啦。發展商亦都唔敢亂嚟，因為備案價擺住喺度，85折嘅底線擺住喺度。咁依家就唔同啦，價錢由發展商自己定。同一套樓，你上晝去問可能係呢個價，下晝去問好有可能會變成另一個價，唔同嘅人去問可能就會係唔同嘅價。咁呢個時候你就需要一個專業可靠嘅中介帶你去睇樓啦，因為我哋係最清楚發展商嘅真實底價去到邊度。如果你係自己一個人行去實樓部睇樓買樓嘅話呢，咁對於發展商嚟講，你就係嗰個待宰嘅羔羊啦，因為你唔知道底價可以去到幾多，你唔知道折扣仲可以平到幾多。好啦，第三點，如果你暫時仲係觀望階段，仲係唔急住入手嘅話呢，建議你可以等一等。呢個政策一出嚟呢，短期內一定會加劇發展商之間嘅呢個價格戰嘅。邊個最先降價，降幾多大家都喺度等緊。只不過但係呢，降價嘅樓唔一定係好樓，好嘅樓佢亦都唔一定會降價。發展商為咗回款，佢最先降價打骨折出售嘅嗰啲單位，一定係賣唔喐嘅嗰啲單位，例如特殊樓層啦、天地樓啦、位置唔好㗎啦等等。咁真正靚嘅房源呢，發展商佢未必會輕易降價。係啦，你好有可能會因為平而買到一層將來好難賣得出嘅樓。係啦，千祈唔好因為平先至去買樓，而一定要因為你值得、你中意先至去買。依家邊啲發展商佢嘅庫存壓力大，邊啲發展商依家係好等錢使嘅，咁邊個就會先降價。平有平嘅理由，貴有貴嘅道理。買樓永遠都係地段、產品、價錢三個方面一齊睇嘅。如果你淨係睇價錢平嘅話呢，係最容易踩坑中伏嘅。買樓最怕就係買貴買錯。買樓之前一定要先了解好真實嘅行情，唔好做嗰個買完先知道自己做咗水魚嘅人。好啦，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